唔單止係大埔區嘅，全港市民嘅心情都好沉重嘅呢次嘅事件。咁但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因為投票呢，我哋係第一，我哋所需嘅時間係好短嘅，一兩分鐘嘅啫，就可以做完啦。咁第二呢，我哋投票個意義係重要嘅，因為除咗係香港係繼續前行之外，我哋就算要幫我哋嘅災民呢，好多嘢都係要立法會嘅配合同埋監督，包括我哋撥款啦，同埋佢哋俾我哋嘅意見啦。咁我哋呢啲都係全部都係要同合立法會呢一齊合作嚟做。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呢能夠依時我哋選出新一屆立法會，就唔會令到我哋立法會呢喺1月1號如果選唔出嘅話呢，就有真空，咁就會阻礙咗香港嘅政府嘅施政。呢啲係重要嘅。咁對於嗰啲棚網，我諗大家都睇到呢，就喺發展局已經係我哋而家已經好大部分嘅已經下咗架啦。咁我哋會盡快出一個守則，安全守則，點樣令到我哋棚網再上架嘅時候係安全啦。呢個我哋會咁樣做法。至於獨立委員會嗰方面，行政長官都講咗，我哋呢第一呢個獨立委員會呢係會由一個法官去主持，咁亦都有一啲專業嘅人士，亦都係有業界嘅人士，即係全部係一啲我哋唔係政府嘅人員，亦都係獨立嘅人士，都係專業嘅人士，去確保我哋成個調查呢係能夠專業之外，亦都能夠係有效咁樣去進行。